化之跨代心連線，一齊深度探索心靈與人生嘅心事角。我係Joanne，我係玉群。我哋今日咧嘅主題就係母女嘅人生清單。人生清單亦都可以叫做咧夢想清單，又或者遺願清單。不過遺願清單咧，我覺得咧就唔係幾好聽。咁咧，我中意用人生清單啦，或者夢想清單。咁咧，呢個咧就係咧我哋對人生當中我哋想要完成嘅目標，同埋一啲嘅願望去做一個規劃。係啊，我覺得呢個主題咧係超有趣啦，因為每個人咧都有屬於自己嘅清單，入邊咧就會記錄住令到自己心動嘅事情。媽咪，你嘅人生清單裏面係咪好多嘢都同我哋嘅家庭有關嘅目標嘅咧？你又知？估咯。係啊，其實咧我嘅清單咧確實咧有好多咧都係同家庭啊同埋一啲健康咧為重嘅。咁啊，例如我哋要身體健康啦，我想成就你哋啦，等即係你同阿哥哥啦咁樣樣。咁其實咧，而你嘅清單咧係咪咧有好多咧都係充滿挑戰或者冒險嘅？No way, no way。呢啲係完全唔啱我嘅嘢嚟嘅。我嘅清單咧係比較平淡嘅。係咩咧？係好放鬆咯，即係啊，即係好 hea 咯。我已經覺得你夠 hea 㗎喎。我唔夠 hea，真係好攰啊！你成個人都真係咯，即係我係平安啊，有進步同埋幸福咯。咁都重要嘅。咁今日咧，我哋咧就嚟傾下啦，母女兩代之間咧嘅人生清單咧，其實有啲乜嘢唔同咧？咁我哋仲會討論一下咧，點樣將清單上面嘅夢想去變成一個現實？仲會有一個互動環節，我哋咧就會邀請觀眾朋友一齊寫低你哋嘅清單，同埋設定呢個嘅短期目標。咁希望咧喺呢一集咧，能夠幫助到大家咧勇敢去追逐夢想啦，亦都咧學識咧點樣咧去珍惜當下喎。咁啊，宇群啊，咁亦都係啦，你先講講你嘅人生清單先，裡面咧都係有邊一啲咧係你所期待嘅一啲嘅事㗎？哇哦！我嘅清單咧其實好鬼死長嘅，咁樣咧我就講幾個比較重要啦，對我嚟講，即係願望清單裏面最重要幾個啦。第一個咧就係首先就係進步先咯。即係我嘅進步就係指你唔一定冇一個規限，即係你，總之係我希望係我做有樣即係有樣成就咯，即係可能有樣嘢我會覺得可能比之前好啊，又或者可能我完全冇做過呢樣嘢，但係不過我做咗就有一個進步嘅一個成就咯，即係例如我嘅見寫考試咁樣咯，即係可能或者我之前嘅見寫考試，我係上一次嘅 UT 咧，然後我就係因為太緊張啦，跟住之後所以咧我咧就即係都合格，但係不過就不如我理想咁樣啦。跟住之後咧，但係就聽咗好多唔同嘅身邊重要嘅人嘅意見之後咧，咁樣今次考試就有進步咯。跟住之後就係全班第一咁樣啦，跟住所以就例如呢一啲咯。哦，OK，咁其實咁，因為你講嘅進步啊，其實你會唔會話有一啲即係特定一啲邊方面嘅局限㗎項目局限？冇啊，定係泛睇指下所有？所有或者係有進步，或者可能會令到我覺得會開心嘅進步咁樣嗰啲咯。係，咁呢點唔錯唔錯，我支持你。咁仲有咧？咁樣第二個咧就係幸福。而幸福呢個詞語就係我呢1-2年嚟，我都係好中意用幸福呢個詞語嘅。跟住之後就即係幸福就係我就覺得可能會做到啲嘢，就會令到我覺得會令到我覺得好開心啊，好幸福啊咁樣嘅任何嘅事情咯，又或者可能任何人同我講過嘅
可能會令到我覺得幸福嘅説話，咁我都已經覺得係一有個冇一啲具體例子啊？因為我覺得有少少空泛。具體嘅例子啊。係啊，即係可能例如我有個中意嘅女嗰個老師，然後跟住之後咧，女仔老師，你話唔係姓女嘅老師，女老師，係跟住咧，係咁樣咧，嗰個老師就可能有時會氹我啊，或者講啲説話咧，就係好啱我聽啦，係溫柔啊，跟住之後又係啲聲調嘅嘢都係好啱我啦，跟住之後或者可能佢可能純粹可能會搭下你膊頭啊，或者可能做啲乜嘢啊，可能佢講啲説話或者動作啊行為咁樣咧，就會令到我好幸福咁樣咯。讓你感覺到好幸福啦。係啦，即係任何令到我感覺幸福嘅事情。OK。咁呢個幸福咪係建基於別人？係啊，咁都係要係別人對我嘅令到我幸福，或者我自己會去，即係可能做一啲嘢，我就會覺得幸福噶咯。哦，追尋。OK，追尋幸福。咁仲有咩？仲有今日講嘅最後一個就係平安啊。即係我覺得無論你人做啲乜嘢都好咧，一定要係平安為主咯。即係你係你成個人，我覺得你係最平安係一個，即係你係冇病冇痛啊，即係你個人你仲喺度啊，咁就已經好好。即係我係成日祝願人哋咧，我都淨係即係我都會成日講願你咧就係平安健康幸福快樂咯，就係呢四個詞咯。我就係成日都好中意講嘅就係呢四個詞語。好難想像係出自一個15歲女仔。咩啫？你好唔了解你女咩？其實係嘅，真係你話平安真係好重要咯。係啊，平安係啊，平安健康呢啲真係人生無常。咪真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咧，你個人生清單裏面或者你個夢想裏面，咁其實你係追求進步啦、幸福啦同埋平安。咁其實呢啲咧，你都會喺日常生活當中咧，你會去努力定係點樣追尋追？係啊，我會去追尋呢一啲事情。係。咁其實咧，你啱啱提到啦，你呢幾樣嘢咧，其實咧都有少少咧比較啲概念式嘅，有啲嘢咧冇辦法量度嘅，唔會話我做完一個之後咧我就做咗啦，啱唔啱先？咁重要嘅咧係因為咧會因應你唔同嘅階段、唔同嘅進步，而個要求或者嗰個標準會唔一樣咯，係咪？因為我都係一個比較中意舒服嘅人啦。係。跟住所以咧，我就唔中意就係你一定要，即係你個目標你一定要係咁樣，你就一定要去做到咁樣。你係即係我會覺得係可以，即係可以我定個目標，你可以隨時咁樣轉，即係覺得即係就可能例如我今次考試一定要攞90分咁樣，但係不過就即係我唔係呢一啲咯，我係覺得比上次有進步咯。其實真係好有趣嘅一樣嘢就係，當你講到你嘅人生清單嘅時候，係一個頭先我提及到啊，比較係一啲概念性，並唔係一樣嘢你做咗就一個標準係我做咗咁樣啊嘛。咁我人生清單都係好類似嘅。有冇女咯？有冇女咯？係，即係其實咧，又或者咁，你啱啱你講完你嘅人生清單，我又分享下啦。咁都係一啲比較概念性嘅嘢嚟嘅，但係咧我就會比較多係例如話針對一啲家庭啊、一啲嘅健康啊，或者一啲成就相關嘅一啲嘅目標多啲咯。咁即係其實我相信喺個相處，即係同你嘅相處裏面，你見到媽咪咧都係要追求或者保持係啦，要保持身體健康嘅，因為咁樣樣先可以陪伴你多啲啊嘛。係咪先？呢句啱聽，呢句啱聽。係啊，因為我會覺得，因為我成日都係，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嘅，當我照顧好我自己，咁亦都係對你同哥哥一個最大嘅愛咯，讓你哋，即係讓你哋可以唔需要因為我而擔憂啊、顧慮啊咁樣樣咯。聽落去都幾實在。咁其實咧，咁當然啦，又或者我個清單裡面會有啲乜嘢咧？其實我會想成就你兩個嘅，
即係成就你同哥哥啦。咁如果你話喺我工作上面，我會想係建立一啲嘅系統啦，去推廣一啲嘅心自由啦咁樣樣。咁呢家已經正在做啦。咁有個都好概念嘅就係活得精彩，亦都會因應我唔同嘅階段裡面呢個精彩都唔一樣嘅。咁我覺得活得精彩對於其實喺我角度嚟講，每個人都好重要㗎。即係我哋而呢個精彩，咁當然啦，呢個精彩每個人嗰個定義都唔一樣。我哋並唔係話，並唔需要話去睇下別人嗰個精彩嘅定義係啲乜嘢，跟住之後我跟別人個精彩，而係你內在裡面究竟你追求啲乜嘢嘢咧？你內在裡面點樣樣讓你對於你個生命裡面你有熱情咧？即係我會覺得好重要咯。點解你成日覺得媽咪好似即係你哋形容嘅工作狂？其實我唔覺得我做緊嘢。即係做我中意嘅嘢啦，你唔覺得你做緊嘢？因為其實即係我都平時我都講好多嘅，就係其實我個生活同我個工作裡面咧，其實我融為一體嘅，我唔會咧分得咁清楚咯，因為可能有時候我會覺得頭先你提及到啊進步啊幸福平安，其實有時候我會覺得啊，當我同你去傾偈嘅時候，有時你會見到。你會覺得我傻傻的笑啦，OK？而家都係。但係咧，我會覺得唔係喎。當我咧同你講嘢嘅時候，同你傾偈咧，我一聽到咧你表達或者你嘅思維上面咧嗰種進步啊，我會覺得感動咯，我會覺得開心，我會覺得亦都係幸福嘅一種咯。而呢一種咧會帶俾我一個好微妙嘅一個感覺咯。咁呢個我會覺得亦都係學即係睇住你哋成長，亦都係我其中一樣嘢，我活得精彩嘅其中一個範疇咯。我會覺得係咁樣樣㗎。咁當然啦，如果你話真係要講工作嘅，OK，真係要講工作嘅一啲目標，咁我都會未來啦，就係我人生清單啦。呢樣真係做咗就會可以剔除嘅，就係點樣樣咧喺個人生裡面咧都要出一本書。係啦，咁其實咧就係將我個例如話我嘅 case 啦，我啲個案啦，佢哋即係佢又或者我做 case 嗰啲嘅經驗啊，嗰啲 skill 啊，將佢記錄落嚟啦，分享俾更多嘅人咯。其實呢一部分我會想做咯，但係我知道要排時間咯，所以屬於我人生清單嘅其中一個。Nice，感覺你嘅清單裏面都係有啲責任咯，嗯嗯。跟住同埋分享即係有關嘅事，係一個幾好嘅目標。係咁，當然啦，喺我呢一個嘅年紀啦，同你嘅年紀個人生清單個特點就會有唔同咯。當你年輕人嘅時候，就會追求一啲比較探索啊、自由啊呢一部分咯，你嘅進步啊、幸福平安。而我哋比較成熟嘅人咧，就會比較穩重一啲，同埋會注重嗰個意義啊。咁呢個咧就係咧個階段性嘅唔一樣，而係個清單會有所唔同咯。不過咁唔理咧係年輕人嘅夢想，又或者成熟之後嘅願望都好。咁其實咧要實現咧清單上面嘅目標咧，都需要咧一個咧好重要嘅步驟。呢個就係行動。係啊，即係如果你就係寫落嚟唔去做嘅話，你個清單只不過係一個幻想嚟嘅啫。係啊，即係其實我成日都同啲學員講嘅，我哋一定要做啊，我哋要行動啊，我哋唔好空想啊，我哋唔好係活喺一個幻想當中啊，我哋點樣樣我哋點樣樣咧，將你真係要做嗰樣嘢咧，你想做嗰樣嘢咧，你落實出嚟。當我哋落實，我哋唔好怕做咯。就算我哋失敗咗，唔緊要，咪成為你人生嘅一啲嘅經驗咯。咁我哋亦都要諗一樣嘢，就係我哋點樣樣一步步去實現你個清單啦。係啊，好啱啊！你講得係啊，所以你就話啦，你要求你自己因為你嗰個人生清單進步、幸福、平安。咁我哋要不時我哋定義呢一樣嘢咯。究竟點樣樣為之係進步？即係其實呢一個咧並唔係別人個準則嚟嘅。咁可能你可以參考一啲嘅指標，
OK，例如話有啲咪有準則咯，例如你頭先舉嗰個例子，考試咁啊幾分幾分，咁雖然話咩嗰句好老土嘅説，唔可以求學不是求分係啦，數。我唔可以咁講嘅。但係咧，事實有時候真係求學不是求分數，但係個分數嘅意義亦都係讓我哋可以衡量得到，誒咩叫進步咯，啱唔啱？但係係咪全靠呢樣嘢？唔係咯，所以有多時我哋只要將一樣嘢我哋量化咗佢。我哋就可以睇到個進步嗰個位咯，或者我做個 presentation，我上次唔識講，我今次覺得我今次好流暢，我覺得呢啲都係進步嚟嘅。係啊，即係我覺得，例如話你喜歡應援嘅，我今次咧，例如話你A 呢間鋪頭你要設計呢一個應援，哎呀，原來呢個設計裏面咧，原來當我訂晒一大堆嘅嗰啲物資啊，係咪叫物資啊？係啊，咁樣樣，但係原來咧。去到嘅時候，哦，原來呢個嘅呢一個嘅物資配合呢一個嘅嗰啲叫牆啊、玻璃啊係唔好嘅，即係我覺得你下一次知道呢個亦都係一種係一種進步嚟嘅。咁我覺得呢啲每一次咧都係一個嘅經驗咯，讓你可以更加知道啊，你下一次你點樣樣去調整咯。咁所以咧呢個我都會覺得咧每一個都係一個好好嘅開始，喺清單上面嘅目標咧，我哋可以咁當然啦，我哋除咗一啲概念性嘅嘢，我哋都可以分一啲短期嘅，一啲嘅長期嘅。短期目標你可以咧就馬上行動啦，例如話學一啲嘅技能啦；而長期目標嘅你可以去 plan 一啲嘅旅行啊，咁就要需要計劃咯，同埋一啲嘅持續嘅努力咯。仲有一點咧，我覺得都係好重要嘅，就係你唔好去害怕失敗咯。因為就算你唔可以完全咁樣實現你清單裡面某一個目標咧，但係不過你至少我哋努力過，從中都會學到啲嘢嘅。嗱，即係失敗乃是成功之母啊嘛。係啊，所以人生清單嘅意義咧，唔單單咧係實現你個目標咯，更加咧係喺呢個過程當中咧，我哋成為咧更好嗰個自己啊。嗯。咁所以咧，我哋今日咧，我哋就一齊傾咗啦。我哋個核心咧係我清單個分享啦，同埋咧阿耀群你分享年輕人嘅夢想清單啦。咁我亦都分享咗我嘅人生願望啦。咁亦都討論咗咧其實咧我哋每一樣嘢咧，任何嘢我哋都要落實嘅，我哋唔好只係空想咯。咁接落嚟咧，我就想邀請咧大家一齊咧去寫低你自己嘅人生清單。大家咧就可以準備一啲紙同埋筆啦，又或者用手機記錄低回答呢啲嘅問題。咁樣咧，第一個咧就係、如果冇任何嘅限制嘅話，你最想完成嘅3件事係啲乜嘢咧？跟住咧，第二咧就係喺呢3件事入面裏面咧，你有冇一件係即係可以喺接落嚟嘅半年內就可以開始做嘅咧？跟住最後第3咧，就係你諗一下，為咗實現呢啲嘅目標，你願意付出啲乜嘢嘅努力咧？咁其實咧清單咧就唔使太長嘅，咁只要咧包含咧嗰啲真正咧可以讓你咧感到咧你心動嘅目標，其實我就覺得已經 OK 噶啦。而且清單係可以即係不斷咁樣去更新嘅，隨住我哋嘅年齡同埋經歷咧，目標亦都會改變。咁如果你願意咧，亦都可以咧同我哋分享你嘅清單噶噃。咁咧讓我哋咧一齊見證你嘅夢想。咁今日啦，我哋咧就傾咗咧母女嘅人生清單。咁希望咧能夠咧大家咧可以更加清楚咁樣樣咧去認識自己嘅夢想，並且咧勇敢咁樣樣咧追逐管咧就係年輕人嘅冒險夢啊，又或者係成年人嘅願望目標咧，只要我哋願意去行動咧，就一定可以嚟到清單變成現實噶啦。咁同時間咧，亦都要咧學識點樣樣珍惜當下喎，因為清單上面嘅每一步咧，亦都係咧我哋人生咧一啲咧好好嘅一啲嘅經歷嚟㗎。如果咧你中意今日嘅節目，就唔記得訂閱心靈文化啦，亦都歡迎留言同我哋分享你嘅人生清單。咁下一集咧，我哋咧就會討論咧點樣樣去應對咧壓力同埋焦慮㗎噃。咁一齊咧去探索咧點樣喺壓力當中咧去揾到內心嘅平靜。記得準時收聽啊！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